啱個人好緊要㗎，就好似即係男女朋友啊結婚一樣啫嘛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好似我咁嘅玫瑰花同菊花都唔知幾時送嘅麻甩仔，我真係未送過花俾我老婆㗎。但係我係好錫我老婆，好愛我老婆㗎。個女朋友係中秋都要99支玫瑰，咁你就死啦，係嘛？啱啊！咁所以頭先我好中意 Ruby 嘅，真係俾啲掌聲 Ruby。喂，幾時到你出嚟講啊？真係快㗎。咁所以我之前喺 Flag 嗰度睇到啦，咩唔俾 emoji 係死罪啦，我真係覺得哇！你冇搞錯咪弱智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你咁樣寫，你會揾到啲咩人翻嚟？你咪揾到啲你有冇 emoji 你嘅情緒好波動嗰啲人？咁你為咗唔死罪，你做生意都唔使做啦，啱唔啱啊？情緒有冇發覺而家啲人好中意講情緒，仲要帶埋去工作㗎？以前我哋嗰代人，我哋唔帶情緒去工作㗎嘛，我哋淨係帶阿媽翻去工作㗎啫嘛，係嘛？俾人問候啊嘛，係咪先？點會帶情緒嘅啫？即係咁唔 pro 啊嘛！即係越專業嘅人係越唔會帶情緒嘅，即係好似醫生咁樣，係咪？醫生，我哋唔會因為唔開心會開脆藥俾人㗎嘛。明明佢生飛滋，你俾偉哥佢唔會㗎嘛。即係咩？佢俾咗偉哥你，唔覺得你？即係律師咁，你唔會窒你幾嘢，你將佢乜嘢都俾晒 ICAC 咁，唔會㗎嘛。我成日都想做，但我唔會咁做㗎嘛，因為佢唔 pro，出嚟行唔係咁㗎嘛。咁但係咪做人一定要 pro 咧？咁又唔係嘅。我哋嗰個年代都有啲好唔 pro 嘅人嘅，例如喺的士業啦。